咁我哋演戲家族今次呢一個音樂劇創作體驗日嘅課程呢，其實最希望讓平時身為觀眾嘅同學啦，可以從一個創作人嘅角度咧去認識音樂劇，點樣由零開始建構故事啦、歌曲啦同埋填詞啦。我本科嘅時候睇咗個音樂劇，咁嗰陣時就對音樂劇產生咗興趣，所以我覺得難得有咁嘅機會，我就想嚟一齊體驗下咁咯。改編一啲經典嘅故事，咁從而去學下究竟點樣可以寫對白，同時又將音樂嘅元素擺咗落去呢一個古仔嘅橋段裏邊咧。最尾兔仔就攬住小龜喊啦，雖然我輸咗個比賽，但係贏咗你一個朋友。咁我今日就係作曲嘅導師黃子穎啦，我希望透過呢個短短嘅45分鐘，讓同學明白音樂劇嘅歌曲同流行歌曲有咩唔同啦，同埋究竟我哋喺音樂劇裏面咧乜嘢嘅時刻咧係非唱不可，必須要變成歌曲嘅。非常之好，我覺得好玩。The workshop was really, really good. It was a fantastic introduction in musical. 我係負責教同學仔填詞嘅。咁我知道咧，其實廣東話填詞咧係比較難嘅。今次咧就係用咗0243填詞法填廣東話歌詞，而係填得啱音嘅。3022410030024330。我用45分鐘，希望可以講到作為一個編舞點樣用動作同埋舞台調度幫呢個古仔發展同埋 storytelling 啊！你知唔知啊？其實你一直都喺故事入面㗎咋，龜兔賽跑嘅故事啊！睇邊個？睇邊個？我而家睇兔仔啦，伯伯。啲嘉賓幾好啊！最深刻係填詞，我覺得好精彩咯，見到人哋嗰啲演出 Really, really kind of illuminating for me. So it was a really good experience.